好嘢，幫親我。你唔該快啲啦，我真係翻學啊，趕時間啊！係咯。你講嘢啦，你答啦，你梗係唔答。快啲啊！明知有架嘢喺度做緊嘢，你又隻眼開隻眼閉，有小朋友。咪人哋揸正嚟做啊嘛，唔緊要，你咪做咯。咁你而家駁嘴啦，你又唔駁。睇你老母生仔有冇屎忽啦？你阿媽個閪！你見到呢啲差佬唔好嚟，唔好咁到佢咯。啊，專登仲要走出嚟截鳩人啊！就屌狗唔肯搭白你。屌你老母特首都有犯法啦，柒頭！特首已經接受緊呢個法律程序話你老起訴啦母咩？讀多啲書啦！你快啲啦，我趕時間，我真係趕住翻學啊！屌你老母！真係啊！你博表現都唔使咁啦，係嘛？喂，告票唔係我咩表現㗎？捱食屎啦！快啲啊！個告票唔係咩表現嚟㗎？屌你阿媽做多2年啦你！我唔知2年啦，我仲有20幾年慢慢做啊！係啊！屌你老母啊！大家咁話啊！睇你老母遲早生仔啊！你有冇臭閪？我老母生咗個仔啦，嗰個就係我啦！啊！你快啲啦！你等幾耐啊？我哥遲到啦！邊撚到你咁啊？性下乞衣狗真係，屌你老母！都係你快啲啊！俾你抄你都要快啲啦！我趕住翻我，你你第一叫我個抄我咁多先啊嘛僆仔嘛？唔係唔俾你抄啊我想睇。 ！450蚊你都咁撚犯賤嘅，你真係！屌你老母喺嗰度睇你老母人的士，你做一架唔做一架，同你講 sorry 啦！你老母臭閪核撚係型咁，你冚家產！你哋唔好講我爸爸講嘢啊，知唔知啊？黃天。得未啊？寫咁撚耐啊！寫緊啊，等啊！屌你老母讀多幾年書啦，考幫辦啊！柒頭！寫幾個字都寫做老散有做老散嘅樂趣嘅。落你老母咩落？爸爸唔好嘈啦。我就知你寫張告票寫咗3分鐘咯。影低晒㗎啦。咪影咯，我哋試咗3分鐘啊，冇問題㗎。呢度使唔使抄多張啊？皇帝黃線？呢個唔需要抄，呢個係你快啲啦！你快啲啦！你快啲啦！我趕時間啊！呢個雙黃。